兩位女士，你捉住我嘅手喺度睇咩呢？眾所周知啊，你係富貴人家啊嘛，正所謂好醜命生成，我想睇下咧好命手係點咯。係啊，仲有啊，聽人講咧話咧，一個人咧係咪事業有成同埋發達咧，睇掌就知㗎啦。哎呀，先唔好睇我呢對係咪富貴手，我想問你哋兩位識唔識睇？唔識喎。你哋都唔識啊嘛，我都唔識。請教蘇文峰師傅。蘇師傅，我又遇到難題啦！佢哋又係咁唔信我，我都話上個禮拜跟你學完之後，我都識睇下掌啊，佢又唔信我啊！其實睇掌仲要睇啲咩咧？你真係講清楚俾我聽。佢唔係唔信你，佢覺得你識得唔夠多啫，係咪？咁原來最重點係咩啊？係睇手指公喎。因為手指公係差唔多直接睇你有冇成功機會嘅。係。排第一最重要啊！用手指公。good，快啲睇我哋而家。手指公咧，我哋最緊要夠長。咁咩叫夠長咧？手指公長度咧要到食指第一、第二、第三節嘅中線為之合格。點樣測？我哋唔好呃自己，我哋合埋啲手指。合埋手指。又拱隻手指公過去。合格就得㗎啦。點會係真合格？嗱，到呢個第一、第二、第三節嘅中間叫做合格。中間就係標準嘅。係啦。咁其實我哋4個人咧都差唔多合格嘅。即係去到食指嘅下邊呢一節嘅中間就啱啦。冇錯。咁我哋都合格啦，合格㗎啦，係咪啊？短少少啦，都差唔多合格㗎啦。咁咩叫唔合格咧？咁有啲短到嚟呢度就好緊要啦。唔係嘛？係啊，好多時候有㗎。短到嚟呢度代表個人咧，完全冇決斷力，佢做唔到一啲要承受責任嘅工作，或者諗到嘅嘢咧，諗就天下無敵，做就無能為力。係。咁長少少咧，我都當佢 OK 㗎啦。都合格啦。我都話諗10樣，你都會做翻1、2日或者2、3日，都有少少機會成功。好過冇啦，係啊。好長嗰啲咧？好長又有問題㗎喎。好長咧就過分支配，咁同埋女人如果手指公過長咧，好多時候中年咧會孤獨終老。唔係啊嘛？係啊。聽人講乜都要。原來長唔係好嘢嚟㗎。太長又有問題，因為手指公長就咩有決心啦嘛，你做嘢有決心就好啦，係咪？感情有決心，你決定咗要分手，冇人能夠阻止你，所以好多手指公過長嘅女人中年就係婚姻就棘手少少，婚姻就將就好啲啦。咁或者啲好嘅金星指代表咩咧？好嘅金星代表決斷力強。你諗到嘅嘢就將會實行，咁我成日講啦，你試有1/2機會成功，得個諗住一世都唔會成功啊嘛，所以我成日講夠長就有成功機會啦。但係佢長啫，佢嗰個軟硬度有冇啲咩要參考下？仲有咩要睇？軟硬都緊要嘅，咁軟硬嚟講咧，我就講呢個軟硬啦，成隻手指公軟硬係咪？呢個軟咧就代表比較容易接受人嘅意見，硬咧代表硬頸固執。企直曬嘅喎，個個都企直曬嘅喎。唔係，咁企直冇用嘅，我哋真係要咧，我哋試咧，伸放軟個手指，我哋真係要咁樣去屈人嘅手指。咁樣嘅，係啦。咁樣佢屈到㗎啦。嗱 Phoebe 咧，你睇睇。硬頸啊！見到我都幾硬㗎。佢硬屈來屈來咧，其實冇乜改變。佢咁樣屈到個手指嘅，佢唔係屈到呢節。係啊，咁屈大王你自己試咗屈咯喎。嗱，佢仲硬啊！佢屈都屈唔到啊！嗱，放軟。都屈嗱，大王都屈到少少，你留意啦。係咪都屈到少少？佢哋屈唔到啊！又係硬頸啦會。係啦，咁就代表容易堅持己見，好難接受人嘅意見。咁都唔一定驚嘅喎。最緊要手指公夠長。咁你堅持己見，手指公夠長，你自己有主見，咪容易成功咯。最驚你就係手指公又短又硬，你自己又決定唔到，又接受唔到人嘅意見，咁你咪好難成功咯。好彩你手指公夠長啫。蘇師傅，我見到有啲手指咧動唔起嘅，斜嘅，有啲係彎到去後邊嘅，咁有冇咩唔同啊？有啲係咁嘅咋，彎極都彎唔到咁點啊？佢唔會彎唔到嘅，實彎到嘅。咁其實咧，佢有時咁樣唔係彎唔到，因為實彎到嘅。咁我哋有時睇下意識動作，我哋通常會腳揸拳頭，伸出嚟。咁你發現每個人動作唔同嘅喎。你見唔見美麗同埋 Phoebe 5隻手指都分開嘅？係啊。思想、行動、愛好、自由，完全唔能夠受束縛。係啊，你好自由。我哋好 free。你哋咧？你哋中意黐埋。我哋黐埋嘅，你見我係手指尾分開，手指公又咁樣正常嘅。係咁啊。咁就係思想、愛好、自由，唔能夠受束縛，唔係行動呢個行動呢個思想。咁最緊要我哋重點教手指公咧，係咪？手指公千祈唔好伸出嚟，咁樣就得啦。咁樣或者咁樣咧，自卑心、自信心唔夠，咁樣咧就正常。喺一定嘅活動範圍，你個人咧都係唔會好驚，去到陌生地方都唔會好驚，咁就去旅行各樣嘢都唔驚咯。咁你完全唔驚啦，係咪？係。驚啊！好啦，我哋睇指形啦。係啊，咪仲有一個咧，好啲人好中意睇嘅就係呢個鳳眼手指。眼都唔係啲人啊！
我細個都成日咁睇㗎，媽成日講，哎呀有鳳眼就啊，女人嫁得好啊。係咪男女都係一樣咧？係啦，不過經過幾廿年研究之後咧，係100%俾你知，完全冇用嘅，完全唔使睇。係好彩，因為我冇啊。因為古代咧好強調咧有鳳眼就嫁得好，尤其印度長相都好強調呢個鳳眼嘅。咁但係完全係冇用嘅，所以唔使理。即係古時嗰啲話揀新抱要睇鳳眼就錯啦。係啦，可能古時有用，咁總之我覺得而家呢個現代咧呢個完全唔發揮作用。咁其他啲咧？咁睇呢個啦。嗱呢個睇我就得啦，唔使睇嗰個啦。哦，呢個叫咩啊？收腰喎。收腰啊！有身材嘅手指公叫豐腰型大拇指。有咩着數？有辯論天才啊，即係做演講啊、演說家啊、演員啊或者 sales 用口做嘅嘢。蘇師傅你贏晒啦，我哋全部輸晒。啊呢個你真係好幼。豐腰型唔係常見嘅，可能100個人都冇一隻嘅。哦，呢啲算咩型啊？你正常一個手指公正常型咯。咦，但係你睇下大王呢個好唔係肥正常手喎。指公。正常手指公啊！佢粗幼都有關事嘅，肥就代表加分，幼就減分咁解。有啲手指公尖嘅，係咁都代表減分嘅，因為哦，都係比較敏感嘅人。呢個圓咕碌先好啲嘅。圓咕碌或者粗或者方都冇所謂，好扁就麻麻地啦。跟住啦，平滑嘅咧，平滑嗱平滑咧就個人決斷力比較快，個人比較坦白，但係又有時咧就會急得滯咯呢個算唔算？喎。有啲起節。都有少少起節嘅，都唔係滑得好緊要。平滑嗰啲直情係睇唔到㗎，好似蠟燭咁手指，直情平滑嘅。哇！係啊，嗰啲要好肥嘅手先會。對，好，跟住我呢個手指露骨咧唔常見嘅喎，呢個咧伸出嚟之後咧，呢個位唔係彎嘅。我頭先研究過大王，見唔見少少的咁多啊？定係佢哋佢專登挺直㗎嚟㗎。 OK 係啦，少少呢個少少，咁啊代表咧原來做嘢要一鼓作氣，如果唔係咧就虎頭蛇尾，有頭威冇尾陣。佢唔係唔想做喎，好想做嘅喎，不過持久力唔夠啦。所以如果有朋友係咁樣嘅，叫你嬲你做咩，你預佢持久力唔夠，你要執手尾先得啦。即係揾拍檔都望一望下手先啊。係啊，即係望一望好啲啦。跟住呢個咧，咁手指強硬嘅意思咧，我哋就唔係講呢個手指公好硬喎，手講呢個咬唔咬得厚啫。哦，有啲人咧係你舉起咧，佢好厚㗎，佢個前邊呢嗱，個。好厚又有關係㗎喎。嗱，手指如果咁樣好厚咧，係啊，自然伸出嚟，唔好夾硬咁喎，一定要下意識動作。係。係佢咁樣咧就代表個人諸事八卦。咁你留意好多女人嘅手指公係咁樣嘅。蘇師係傅，你上次講話咧，同我哋頭腦線有關係，今次講呢一個有冇關係？要講有翻啲關係，有關頭腦係，因為線你手指公好靚都啦，你冇條靚嘅頭腦線，你都係事倍功半嘅，所以一定要互相配合。菲比，係啦，咁不如我哋睇咗呢個頭腦線先啦。嗱，咁頭腦線咧，呢個屬於唔止低位頭腦線啦，整個頭腦線起點咧穿咗入去呢個火星丘，咁比低位頭腦線仲嚴重喎，所以一生人比較中意同人鬥爭，唔爭佢又唔安樂嘅。咁其實咧，如果頭腦線又唔靚，就見樹咧就可能比較細少少啦。就算頭腦線好靚都啦，佢中意支配人哋，但係又中意成日鬧啲伙計啊，講晒粗口咁樣啊，都係棘手啦。如果老闆咁樣係咪？好，下一個。呢個頭腦線起點同生命線分開。呢個就容易啦。穿字啊，見過大王係咁嘅喎，Phoebe 都係咁嘅我都係喎。咁。菲比拼埋嚟，係啦。嗱，兩個都係。我以為係好嘢嚟㗎。幾時有講過穿字好嘢啊？係咪話啲人女性會容易早離婚？啱啊啱啊！好彩我未結婚啫。村長咧嗱叫做性格衝動，食嘢唔做嘢，做嘢打爛嘅撞係大王嚟㗎板多過食飯。不過大王唔係大王，左手30歲前啫，右手唔同喎。明咗啦。係啦，同埋村字長咧早婚早離婚，點解咧？怕你一時衝動去結婚，結完又後悔，覺得性格唔夾就離婚啦。村字長盡量叫人哋唔好25歲前結婚嘅。咁啊右手咧到大王見唔見頭？右手頭佢黐翻埋喎。係啦，黐翻埋好多咯喎。咁原來咧。呢個頭腦線同生命線連埋嘅長度係代表你考慮一件事所需要嘅時間長度，連埋越多諗嘢就越耐，連埋越少咧就諗嘢越快。呢度算唔算多？你都算中間啦。有啲會好多㗎。呢個咁，呢個就比較好啦，連埋嘅長度咧掂到或者少過1個 cm，代表佢嘅思考能力比較快，諗到咧佢就可以好容易決定啦。咁好似大王咁樣咧，有成1個半 cm 啦喎，差唔多1寸啦。咁代表考慮一件時間都叫做深思熟慮先決定得到。如果再長啲咧？再長啲就嚴重啦。有啲咧直情長到1寸半、2寸以上嘅，都代表完全唔能夠決定、唔能夠承受責任。如果你個伙計咧，你叫佢決定一樣嘢咧，佢永遠都猶豫不決。所以逢係見到佢連埋太多嘅人咧，即係適宜做啲比較穩定嘅工作，唔適宜做啲決策性嘅。對，
下一個係啦，呢個咧就兩條頭腦線平衡而出喎。人哋兩條頭腦線就唔同你兩條頭腦線喎，因為兩條頭腦線咧你就唔係平衡而出噶嘛。平衡而出，大家都係粗又差唔多，又好平滑嘅咧，代表增加個思考能力，等於兩個腦喎，係咪勁好多啊？同埋仲話咧，呢個咧。據我師傅教咧，或者上書記載咧，用有遺產嘅記號，不過就好少研究呢啲嘅，只係知道增加思考能力。係咁，下一個咧又向上又向下，又點計數？呢個就棘手少少啦。好彩你兩個都冇咁嚴重，你兩個開叉，但係唔係一條向上一條向下啦嘛，咁兩條都向下嘅，咁唔係好嚴重嘅。咁呢個就好嚴重嘅，有時都常見，因為向上係。現實向下幻想，咪話講向上過分現實嘅。嘅現實同幻想得唔到平衡，有時過分現實，有時過分幻想，咁做人咪好難咯。好矛盾啊！尤其仲有一個係啊，賭文又如何啊？賭文咧，係咯，有時嗰個頭腦線有啲圈圈。係啦，頭腦線呢個賭文咧，好多時喺中指以下，尤其是左手容易出現嘅。咁啊，代表頭腦一片空白。咁頭腦點解空白咧？因為俾人剝穿個頭，喺醫院諗唔到嘢，又或者失戀。咁當中以失戀機會比較大嘅。係。咁我本來左手中指以下都有個賭文嘅。對。我本來諗住攞嚟做板㗎啦。係啊。點知原來冇咗，會消失㗎喎。蘇師傅，我哋以前呢度都有個賭文㗎，點解第頭唔見咗？係啦，原來我啱啱諗到答案，會唔會係將我個失戀嘅痛苦完全抹曬佢，少少都唔記得，所以掌紋就消失咗咯。所以呢個原來一個失戀嘅記號嚟嘅啦，一個賭文係。咦？但係有時見到咧會好多賭文，咁咪真係不停失戀咯。咁又唔係，咁樣好多賭文就每條電線咁樣攣曬，諗唔到嘢啊！成日諗嘢諗好耐啦，諗唔到答案啊。哦。蘇師傅，有時見到呢啲紋咧，慢慢個人長大之後唔見咗，係咪自己命運改變咗咧？冇錯冇錯，成日強調咧，相同長係會變，會隨住唔同心態而變嘅。所以你知道係咩缺點咧，盡量去接受個缺點，去改個缺點，就有機會改善㗎啦。係嗱，呢個啦，頭腦線。就好過呢個好多賭文少少啫，好多重疊，好多片段咁樣，呢個都好常見嘅，亦都代表諗嘢你決策唔係好好，諗嘢唔係好快，唔係好直接。有冇啊？佢兩個？佢兩個都 OK 㗎，佢兩個就係開叉啫。原來你開3個叉，唔係2個叉。咁又點咧？會睇清楚真係嗱，呢個食指開一個叉，呢個開一個叉，原來開咗3個叉。越開叉得多，即係代表個人越唔穩定。哦，咁就諗嘢穩定翻啲啦。今日真係多謝曬蘇師傅啦。下星期咧，我想聽一啲咧關於女仔好中意聽嘅就係感情線啊，可唔可以啊？好啊好啊，你想聽咩我就講咩啦。好嘢！蘇文峰師傅咧，逢禮拜3就會嚟到呢度同大家傾下，提醒大家風水命理並非精密科學，命運掌握喺自己手裏邊。多謝蘇師傅。Thank you。多謝。